Hello，大家好，我今日翻嚟又同大家拍片啦。我今次呢就係拍 Minecraft 嘅我的世界啦。我今日就同大家就整一個刷雪機啦。刷雪機我就會教教程嘅，好啦。咁而家首先就開始拍啦。係啊，我係 CF 手遊小龍君啦，呢度教大家點整啦。首先就俾大家個啱啱整嘅呢個刷雪機啦。呢個我擺咗，唔係，咁我就整咗呢個先啦。一個跟雪人啦。兩嚿雪南瓜，擺呢個啦，即係咁定啦，咁啦，整有一組噶啦，唔使撳噶啦呢個。好，咁我放雪俾大家睇咯呀。1、2、3，嘣，放炮！攞雪啦，呢個就係咁啦，呢個好多啦。哇！如果你係玩，你都如果有呢個外掛咧，就可以攞嚟整呢個嚟試下啦，呢邊嚟睇下靚唔靚。其實我都有試過，有啲人話好靚啦。我咁唔講咁多啦，咁而家就開始講啦。我暫停先。好，咁我頭先講個材料先啦。首先，材料就有啦。好，第一個就係鑽石塊啦，就攞鑽石塊啦，同埋紅石比較器啦，紅石啦，活塞啦，漏斗啦，雪球啦，發射器啦，同埋雪啦，即係雪就喺呢一度揾嘅呢度啦，跟住就係南瓜啦，呢度係玻璃啦，係嘅。好，咁我而家就教大家整啦，就喺呢度整啦。呢個可以唔使理嘅，我用呢一個係用直線啦。撳錯咗，應該係上。好，首先就用鑽石塊啦，就咁啦。要擺長就係要7個啦，1啦、2、3、4、5、6、7啦。跟住就喺呢一度呢兩格嗰度就擺1、2就得噶啦。跟住再擺一個，再放呢度啦。開翻廠度先得啦，跟住揼爛呢個啦。人可以唔要，因為我要頂住咗而爛等陣。好，然之後擺紅石比較器，記得唔好搞錯啊，係紅石比較器啊，唔係呢個紅石中意啊，嗰個係唔得嘅，要呢個先得。擺咗之後，你又要撳一下嘅，撳一下呢個紅色係要有呢個紅色點先得嘅。然之後，按鈕冇拎咩？仲有一個按鈕係啊，仲材料仲有按鈕嘅，唔係拉欄啊，拉欄。
以啊，呢度都係雪球，跟住擺一個啦。好，然之後就用紅石擺呢度，就擺喺度，擺喺度啦。然之後再繼續去向前啦，跟住就擺發射器。算有啲難讀，哎呀，我諗個方法係咁樣，咁擺啦。即係呢度加埋要8紅啦，8紅啦，係啊，8紅。跟住再用多一次鑽石塊，今次係要夾呢度擺啦，呢度再擺多個揼爛下面嗰個啦，好啦，然之後呢度同呢個下面一樣，跟住到去最尾嗰度啦，跟住再係同啱啱嗰樣擺呢兩格嗰度，擺兩格啦，一樣都係咁樣啦，跟住揼翻嚟呢個，又係同啱啱嗰一樣，擺一個紅石比較器。又係撳一下啦，跟住又係擺紅石啦，擺喺最盡啦。呢一個扮呢個紅石啦，呢個唔使，跟住就擺活塞啦，跟住呢一度擺翻個拉鈴啦，跟住之後咧就用玻璃嚟啦。玻璃咁，唔係用呢個泥土擺一個先，跟住再用漏斗咁樣踎低，要撳呢個2下踎低啦，跳起嚟咁啦，因為呢度向前咁按住呢個咁擺一下，跟住咁擺一下，擺3個就得啦。跟住因為呢度咧。嗰個點樣個箭嘴啊，指住呢一度，即係要傳送嚟嗰度，跟住再接落呢度。如果唔係，你擺錯咗咧就唔得㗎，就跌晒落下面啦。然之後開始擺玻璃啦，擺咗啦，所以時間冇多啦，要咁快啲啦，擺啦，擺喺呢度，好啦。跟住同啦，擺，跟住呢度揼翻出嚟，喺呢度，呢個泥土行前一個，上一格，再上一格，擺一個，咁就得噶啦。跟住再要揼翻呢個，呢個空位唔使隔啦，因為你要睇住樹，跟住呢度擺，再擺。就係咁啦，大功告成，就係咁啦。跟住好啦，就係擺雪人，擺2嚿，就擺塊南瓜，就咁呢個雪人啦。好啦，就俾大家睇啦。放完手，我撳到掣啦，睇住啦，1、2、3，發射晒。仲有一個方法嘅，你可以唔可以咁？仲有一個可以變成火嘅，就咁啦。你揼翻出嚟先，揼翻呢度，揼呢度都得啦。跟住呢一個，而家講呢個啦。你材料可以用埋呢個地獄啦。如果你想用火雪球就用呢個啦，跟住再用打火石。如果唔係咧，要用地獄岩喎。如果你唔用地獄岩咧，嗰個打火石好易就冇咗嘅。地獄岩可以永遠擺喺度噶，一擺一個可以慢慢擺喺度啦，唔會自動突然間消失嘅。好，入嚟啦，你睇下變火球啦，俾大家睇變火球嚟啦，發射啦！哎呀，係喎，
唔記得咗呢個高咗添，死啦！死啦！時間冇多，喺度啦，喺度啦。要對住呢個發射器喎，跟住再擺啦。唔係啦，哇！一邊火嘅，哇幾靚。其實呢個都可能係殺人。我試下我自己殺死我先。咦，殺唔死喎，殺唔死喎。就係咁啦，呢個就係雪人大工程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啲片呢，就可以訂閱我啦。訂閱我下次都係會再拍 Minecraft 同埋 CF 穿越火線，係同呢個一樣噶啦。整完啦。多謝大家收睇呢一個啦，炸雪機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啲片，可以訂閱我啦。哎呀，呢個就咁啦，又想寫下字啦，好啦。咁啦，如果可以訂閱多啲我啦，好就咁啦。今日時間就差唔多啦，咁多位觀眾，如果中意我啲片就可以再訂閱啦。好，各位，拜拜。